大家好，好高興又嚟到 CC Channel。咁今日想同大家講一講咧，就最近嘅歐盟咧檢察署調查嘅案件。咁我覺得幾有趣嘅案件咧，係關於咧葡萄牙馬德拉嘅群島啦，Madeira 一個咧殖民補貼嘅計劃，而涉及嘅金額咧就大約咧360萬歐元嘅。歐盟咧就懷疑咧呢筆錢可能係不正常咁樣取得啦，甚至咧涉及貪污嘅。咁咧案件代號咧仲幾有戲劇性嘅，叫做咧 Terra Queimada，咁意思係咧燒焦嘅土地，咁即係咧燒錢咁燒法啦呢啲地。案件發生咩事咧？2026年咧嘅2月25日咧，歐盟嘅檢察署咧宣告展開調查嘅。其實咧葡萄牙嘅 Madeira 嘅所謂佢哋嘅市長咧，涉咗好多咧係賄賂土地嘅新聞㗎啦。最近呢幾年咧都有好多問題嘅嚇。葡萄牙嘅司法警察咧喺 Madeira 同埋里斯本咧一次咧做咗26次嘅搜查行動，包括啦私人住宅啦、政府機構啦，仲有公司辦公室啦。目前咧已經有5個人咧係視為疑犯㗎啦。包括咧3名公務員啦，同埋2間公司嘅。呢筆錢係做咩咧？其實呢筆錢咧係由歐盟一個大型嘅資金嘅計劃，叫做 Portugal 2020。歐盟會透過呢個計劃咧，就係資助唔同嘅國家啦。基建啦、農業啦、環境項目啦，而今次涉及咧係 Madeira 嘅森林復育嘅計劃。簡單嚟講咧，政府會俾錢啦，叫人去種樹啦，做森林服務咧，就係嗰啲錢咧都係喺歐盟地嘅。咁成個計劃咧，資金咧就大概380萬嘅歐元喎，而當中咧360萬歐元咧已經俾人批咗出去。啲錢都唔見晒啦。問題去咗邊咧？調查人員咧就懷疑咧，成個過程咧可能出現咗幾個問題嘅。第一點咧就係公共採購可能已經咧被操盤咗。即係話咧，某啲合約咧已經一早安排咗啦。第二咧可能出現利益嘅衝突。第三亦都可能咧係即係咧攞補貼嘅人咧同提供服務嘅公司咧，可能咧其實係有關係嘅。即係話咧你個承建商咧同埋俾錢嗰個人咧係有關係嘅。就台底收錢啦。第三咧調查仲懷疑咧有公務員咧幫手申請。涉及嘅機構咧包括啦葡萄牙嘅農業同埋漁業嘅融資機構 IFAP、Prodama 2020嘅管理機構。可能涉及啲咩罪名咧？如果證實有問題嘅話咧，可能涉及咧補貼詐騙啦、貪污啦、收受利益啦、非法參與商業嘅活動啦，甚至洗黑錢嘅。不過目前嘅案件咧仍然係調查中嘅，所有人嘅法律上咧仍然咧係無罪決定嘅。點解歐盟咧會接查咧？今次調查咧唔係葡萄牙政府主導嘅。老實講咧，葡萄牙政府主導嘅話咧係一次每一次咧關於政府嘅嘢咧都係咧商協咧牽涉咧可能起碼10年啦，咁咧到最尾咧都冇事嘅，因為咧過咗10年之後咧就冇得告佢嘅。今次咧係歐盟咧即係終於發聲啦，而係咧歐盟檢察署 EPPO 咧係提出咧呢個控訴嘅，因為呢筆錢咧係歐盟嘅基金，係關於佢哋嘅事。而涉入咧歐盟嘅資金咧，歐盟就有權直接調查。尾咧呢啲案件咧喺歐洲咧唔算少見啦嚇。當政府補貼咧金額非常之大啦，咁一定有人咧係覺得好貪心嘅。Madeira 咧其實咧醜聞重重噶啦。我之前咧都有幾條片咧係講過咧 Madeira 嘅市長啦，其實成個體系咧都係由貪污咧造成嘅呢個群島仔啊嚇。唔知大家咧有啲咩意見咧？如果中意睇我哋嘅 channel 嘅話咧，就不妨記得個 follow，俾個 like，再見。